歡迎嚟到橋文化。今日呢段短片咧，就想同大家介紹 OneNotion 一無障開叫。咁一個喺自然系統裏邊咧非常之實用嘅開叫嚟㗎。咁先講咗佢係乜東東啦，就係15至17點平均牌型。咁平均牌型嘅意思咧，就係每一個花式唔會有單張或者缺門，咁最少有2張啦。咁呢度列咗一啲比較常見嘅牌型，咁可以有其他嘅，不過呢啲係比較常見。咁15至17點咧就係暫時比較多人設計係咁樣。咁如果心水清嘅咧，大家會記得一階嘅花式開叫係12至21點喎。咁15至17點咪喺嗰個12至21點裏邊咯。咁所以咧，如果我哋設計咗一個 OneNotion 開叫咧，係會影響到一階花式嘅開叫嘅計劃嘅喎。咁咧就係嚟到呢度睇睇。好，咁我哋平時回顧一下先嚇，一階開叫葵扇紅心階磚梅花咁樣，都係12至21點。咁如果我哋有咗 OneNotion 開叫，咁有啲牌咧，我哋就唔開叫一階花式啦，就走去開叫 OneNotion 啦。咁所有平均牌型開叫人平均牌型咧嘅點力範圍咧，就會受到有咗 OneNotion 開叫就有影響啦。咁就係呢個列表咯。咁首先，我哋所有平均牌型嘅大牌點嘅列表咧，呢度咧就會有以下嘅處理。咁我哋由於介紹咗呢個 OneNotion 開叫咧，就會有呢個列表，大家可以好清楚咁睇到啦。咁如果平均牌型12至24點咧，我哋個處理咧就係一階開叫一個花式啦，然後個 partner 叫一叫，通常一階乜嘢啦，咁然後咧開叫人第2聲就叫 OneNotion。咁呢個流程咧就表示咗佢係12至14點啦。咁直接開 OneNotion咧就係15至17點啦，呢啲全部都係平均牌型咁嘅樣。咁跟住，如果係一階開叫，然後再叫2個 Notion 咧，就係18至19點啦。咁點解咧？就因為佢唔開叫到15至17點啊嘛，佢多個頭啊嘛，係嘛？咁所以就變成咁嘅流程咧，就係18至19點啦。咁仲有點解18至19又唔係20咧？原來我哋20咧就會設計咗做開叫2個 Notion 直接開叫。咁22至24點咧，就先叫一叫 two club，two club 我哋係22點以上，我哋都係會叫 two club 嘅。咁然後咧又係見叫人叫一叫，然後我哋開叫人呢邊咧又叫翻個2個 Notion。咁我哋表示22至24。咁25至27或者甚至更多啦就有唔同嘅處理嘅。最老派嘅就係就咁直接開叫3個 Notion。咁有啲而家就叫2個 club，然後再叫3個 Notion，或者仲有其他處理。咁呢度咧有一個列表咧，就係好清楚平均牌型嘅開叫係應該走邊個流程。咁啲點力範圍就2、3點以內好清楚嘅，係啦。咁我哋今日咧就係集中想講 OneNotion 開叫。呢度我純粹係講下 OneNotion 開叫對其他嘅叫品有咩影響嘅啫。好，咁一般自然系統裏邊咧 OneNotion 開叫咧就純粹係得呢一個定義嘅啫，就係15至17點平均牌型就冇噶啦。但係咧有啲拍檔咧就想令到個 OneNotion 嘅描述係清晰啲嘅，就加一啲額外嘅要求。例如係咩咧？OneNotion 開叫嗰個人需要有4個快速嘅人噸喎，咁樣有啲 partnership 係中意咁樣。跟住有啲咧就話，你叫得 OneNotion就唔可以有5張高花喎。
咁唔可以有5張高花，咁又有高花又係15至17.5332咁點叫咧？咁佢就會去咗一階高花嗰度啦，係啦。咁跟住咧，如果你開叫 One Note 有啲拍檔咧就話唔可以有5張高花，又唔可以兩個高花都係得2張喎嚇。雖然5422呢個牌型係大路嘅 One Note 係容許嘅，但係有啲 partnership 咧就係話有額外要求嚇，唔俾咁樣。好，咁如果有咗呢啲額外要求嘅話咧，其實咧就會影響到呢個列表嘅嚇。如果有咗嗰啲要求咧，呢個列表就唔係咁清晰㗎啦。咁幻想一下，我哋揸5332有呢個唔準有5張高花嗰個要求嚇，咁而係16點嘅，咁啊自然要開一個紅心㗎嘛。如果有5張紅心，咁跟住第2聲咧，可能叫1個無將或者2個無將，咁所以咧，如果揸住16點咧，第2聲個叫品係唔可以咁清晰地跌落去12至14或者18至19嘅，因為我哋開咗1紅心啊嘛，唔係直接開1無將，咁所以呢個列表咧就唔啱用㗎啦嚇。如果有咗額外嘅要求嘅話，咁加咗呢啲額外要求嘅好處咧，就係 One Note 係更加仔細咁樣描述咗開叫人嗰手牌係得嗰幾款牌，咁喺設計以後嘅流程咧就更加精準嘅。個唔好處咧就係頭先所講啦，會影響到一階開叫之後嘅第2聲叫品係比較描述唔到嗰個點力範圍嘅嚇。咁唔緊要啦，我哋今日都係集中講 One Note 啦。咁我喺呢度咧就列出咗 One Note 開叫咗之後，由於開叫人嗰手牌已經係點力範圍好窄，同埋平均牌型係樣樣都有啲嚇，已經係大概好清楚係乜嘢啦。咁所以咧，應叫人可以憑住自己嘅牌嚟帶大家去到一個好好嘅合約嚇，大部分時間都可以做得到嘅。咁我呢度咧就列出咗應叫人可以用嘅手段嚇，揸啲乜嘢牌型、咩類型嘅牌係可以用啲咩手段，有啲咩約定叫咁樣。咁今日咧我哋係唔會所有約定叫都仔細咁樣講點樣用嘅，因為係實在太多。咁我哋遲啲再做第二啲影片嚟再介紹其他嘅約定叫。呢度咧只係列出咗揸乜嘢牌型，用咩約定叫嚇，即係講一講個名嘅啫。OK， 咁好啦，我哋去呢個列表咯喎。咁第一個咧，呢一格咧就係 weak hand 嚇，weak hand 就係弱牌嚟嘅。咁咩叫弱牌呢？我哋將應叫人嘅牌咧稱佢為弱牌咧，就係如果開叫人15至17點，咁最叻都係17點。咁如果應叫人呢邊係7點，咁7點加開叫人嘅最叻17點都係24點。咁我哋以一般進局需要25點嘅思路嚟計咧，咁7點或樓下即係0至7咧就唔夠進局啦。咁呢啲牌咧，我哋就應叫人呢啲牌咧叫做弱牌 weak hand。咁個目的地咧就係想打一個唔進局嘅合約，係嘛？因為唔夠25點啊嘛，我哋唔進局啊嘛。好，咁如果係冇乜特別嘅牌咧，譬如 default 即係手牌係冇咩特色嘅咧，咁One Note 就已經係一個唔進局嘅合約啦，咁咪 pass and play One Note 咪得咯，係嘛？咁但係咧，有時咧，我哋會有手牌應叫人手牌有啲特色嘅，咁可以有啲可能會好啲嘅合約嚟打，就唔使打 One Note 嚇，One Note 未必好打嘅。
咁啊，通常係乜嘢咧？有5張高花以上啊，有5張高花以上，我哋個目的地咧就係想打2階嘅高花，咁用嘅手段咧就叫做 Jacobi transfer 啊，呢個約定橋。咁我哋遲啲就會介紹呢啲約定橋係點樣玩㗎啦。係啦，咁如果有6張低花咧，我哋就會目的地咧就係3階嘅低花。咁點解唔係2階低花咧？咁點解要跳去3階咧？就係由於我哋有咗好多約定橋嗰個2階嘅低花嗰啲橋品咧，就用咗嚟做約定橋，所以就停唔到喺2階嘅低花嘅嚇。咁而去3個低花，即係3個 diamond、3個 club 嗰啲手段咧，就係以下呢幾款嘅，通常都係呢幾款嘅，就係 minor transfer 啦、extended transfer 啦，同埋 4 suit transfer，即係4個 suit transfer 咁樣。即係呢啲嘅安排咧，就係每一個拍檔有唔同嘅處理嘅。好，咁啊講完約牌係點樣喎？約牌就比較簡單啦嚇，即係冇乜特別，就打 one hole trump。有呢啲咁嘅條件就可以選擇 pass one hole trump 都得嘅，又或者轉移到去打一個花式嚇。如果有好多張嗰個花式嘅話，好，咁啊，第2個階段嘅牌力咧，我哋就叫 invite hand 喎。咁 invite hand 係咩意思咧？咁佢開叫人嗰邊係15至17點啊嘛。咁如果我哋揸譬如8點至9點到，係嘛？假設9點啦嚇。咁如果9點遇着個開叫人嗰邊係17點，咁加埋咪有26咯。26我哋就足夠進局咯喎。但係如果揸住個9點，開叫人係15點，咁啊有9加15啊24，咁又唔夠進局喎。咁所以咧就喺呢個啱啱卡乸嘅範圍爭少少先至夠25喎。咁我哋就叫做 invite 啦，就叫做邀請啦。咁喺揸住邀請牌力嘅牌，我哋個目的又唔同咯喎，唔係話就咁打唔進局嘅合約咁簡單咯喎。咁我哋嘅目的咧，其實同一般叫牌嘅目的都係一樣嘅啫，就係揾高花配合，然後咧即係同一時間咧就要 show 邀請牌力。咁點解要 show 咧？嗱，如果應叫人講咗，喂，我係邀請牌力喎，咁樣，咁開叫人嗰邊咧就可以因應佢係低限15點或者高限17點嚟決定是否進局啦。咁所以應叫人呢邊嘅責任咧，就係嘗試揾高花配合，同埋同一時間咧就係通知開叫人嗰邊。呢邊應叫人呢邊係邀請牌嚟嘅，咁樣好咁又有以下手段咯喎。如果係5張高花以上，咁一般都係用呢個Jacobi transfer 嚇。咁如果係應叫人呢邊揸住有4張高花，咁另外一個手段咧，同約定叫咧就係 statement。係啦，咁呢2個係非常之常用嘅約定橋嚟嘅，中文叫做雅各比轉移，呢個叫做台斯曼咁樣嘅，咁遲啲我哋會介紹下呢個好重要嘅呢2個。咁如果冇呢啲條件，但係手牌係有邀請牌力喎。咁我哋個冇乜特別嘅咧，我哋就會邀請去3個 no trump 咯。因為如果自己冇5張高花或以上，又連4張都冇，咁揾高花叫做無望啦。咁咪揾唔到高花配合，咪直接show 呢個邀請牌力，咁睇下開叫人嗰邊係高限定低限啦。
咁邀請咧都有好幾款嘅喎，個手段嚇。咁最簡單嘅咧就係直接叫兩個 neutron 就係直接嘅邀請啦。咁啊有啲partnership 咧就中意先行一行個 statement 先，然後再邀請。仲有一啲手段咧叫做 two-way two spade 咁啊，叫一聲 two spade 咁樣嘅喎。咁呢啲都係比較常用嘅技巧。咁啊，遲啲我有機會咧就介紹呢啲俾大家聽。我相信仲有好多嘅，我都唔係識得晒嘅，所以有好多比較 exotic 啲，好多有唔同嘅選擇。好，咁啊，仲有一個特別啲嘅，如果有6張低花又有邀請牌力咧，仲可以憑住呢個6張低花再講埋邀請牌力嘅，咁咧就通常最普通嘅做法咧就係3個 club 3個 diamond 直接邀請去3個 no 咁樣。咁點解我寫呢個 optional 咧？就係其實最終都係想打3個 no，大部分時間。咁講唔講呢個6張低花嚟邀請3個 neutron咧，係多一個資料可以令到開叫人做一個好啲嘅選擇咁解嘅啫。其實個最大嘅用意都係想邀請3個 no。咁開叫人都可以選擇打5個低花嘅，即係如果遇到呢啲牌嘅時候，佢揸住手牌，可能有2隻細葵先，咁其他乜都冇啦咁樣。咁所以有時3個 no 係有危險，又考慮有少少牌型可以挑戰5個低花咁樣，但係點力嗰度係比較問嘅，因為呢個只係邀請牌力，然後要打5階咧，係只能夠塞2噸咧，係比較難嘅。咁盡可能開叫人都係接受3個 no 啦。咁呢個遲啲再講，我哋點樣用呢個。好，咁呢一度中間嘅 invite hand 邀請牌力又講完喎，咁我哋去再靚少少啦，再靚少少咧，我哋就叫 game forcing hand GF 啊 game forcing。咁 game forcing 咧就係呢格咧就純粹係夠 game 唔夠 slam 嘅牌，即係覺得應該要進局嘅我哋手牌，但係距離進冠咧就仲有一段距離。咁又係啦，我哋嘅目標係乜嘢咧？咁樣，如果應叫人係進局牌力，咁又係啦，揾高花配合，跟住就話我哋有進局牌力，就咁簡單嘅啫，同頭先差唔多嘅。頭先係揾高花配合，然後 show 下我哋係邀局牌力嚇。咁進局牌力係乜嘢咧？咁因為開叫人係15至17點啊嘛嚇，我要重複呢一個。咁如果應叫人呢邊有10點，咁最渣嘅15點我哋加埋都有25啦。咁25點我哋就有進局啦，一般嚟計。咁所以咧，如果應叫人呢邊揸10點咧，就會進入咗呢一格game forcing啦。咁其實大家會睇到呢度係非常之類似嘅。5張或以上高花就係先用 Jacobi transfer 去睇下個高花係咪配合啦，然後再 show game forcing value 就話進局咁樣。咁呢個4張高花又係同樣嘅做法嘅，先行一行個 statement，然後又話我哋係進局咁樣。咁如果係冇呢啲嘅條件咧，應叫人唔係呢啲牌咧，咁直接叫3個 neutron就得啦。因為我哋係夠25點。好，咁如果再靚啲嘅，係啦，咁我哋開始諗進冠咯喎。咁進冠係咩概念咧？又係諗翻開叫人嗰邊係15至17喎。咁如果我哋以33
點為進冠嘅思路咧，就會話如果我哋係揸18點咁開叫人最渣嘅15點，我哋都已經有33啦如果應叫人呢邊係16點，咁要考慮一下開叫人嗰邊係17點先夠咯喎，咁樣。咁但係咧，仲有一啲唔係一定要去33咁實在先至可以進冠嘅，因為我哋有牌型嘅幫助，咁所以咧，我哋就會進入呢個叫 slam try 嘅狀態。slam try 咧就係我哋手牌個力量咧係高過純粹進局我哋可能有再靚啲，咁就所以要試探啦，所以要 try 啦。咁個目標咧就同之前有少少唔同嘅喎。由於我哋6階嘅牌連低花都係好高分，都係有嗰個獎分全部嘅6階都係有差唔多嘅獎分。獎分係一樣每一個高花嘅合約就高分啲咁解但係其實個獎分係一樣。咁所以咧，之前一路忽略嘅低花配合咧，喺進冠嘅時候咧就唔能夠忽略咯喎。咁所以咧，我哋個目標咧就唔係揾高花配合咁簡單啦，就係需要揾任何一個花式嘅配合，然後再展示我哋係進冠試探嘅實力甚至已經喺個冠嗰個區域嗰度。咁所以咧就有以下呢一堆叫品嚟幫助揾出呢個究竟邊個係高花，邊個低花可能配合啦。咁就有以下嘅手段咯喎。如果應叫人呢邊揸5張或以上嘅高花，咁又係 Jacobi transfer 咯喎，係嘛？咁點解會寫 statement 呢度咧？我有位前輩就認為，當應叫人呢邊靚牌嘅時候咧，就唔用轉移嘅手法令到莊家做莊，就用另外一個流程令到應叫人做莊，咁係有好先進嘅思路嘅。咁由於應叫人都係靚牌，如果由應叫人做莊，亦都有好多大牌點喺個暗手嗰度，而且應叫人嘅牌型係敵人唔清楚嘅，而明手係 one no trump 開叫人嗰個，咁大家都知道佢係15至17點平均牌型，已經係好清楚嘅，咁所以就唔泄露多一啲資訊出去，所以咧佢就認為當應叫人嘅牌力係好強嘅時候咧，就唔好用轉移嘅手法令到 one no trump 嗰個人做莊，咁呢個係好進階嘅思路，係唔錯嘅。但係啱啱開始學呢個 one no trump 叫牌嘅流程咧，都係要學住 Jacobi transfer 先啦遲啲再睇下點樣搞呢個唔行 transfer 嘅流程。原因係乜嘢咧？如果係一開始已經有咁多約定叫係唔清晰係咩牌嘅咧，係會造成好多混亂嘅。叫牌嘅時候係好難叫得清楚嘅需要好有經驗先至可以分別到幾時係 slam try 嘅嗰款嘅長紅心咁樣嘅即係假設我哋應叫人有5張紅心唔做轉移咧，開叫人就覺得你冇紅心㗎啦冇5張紅心㗎啦，咁所以咧就比較難叫清楚手牌。咁暫時我哋都係唔用嗰個進階嘅思路。好，咁繼續落去4張高花喎，即係應叫人有4張高花，咁又係基本用 statement 啦。
咁啊，如果應叫人有6張低花，咁又係啦，6張低花，咁開叫人嗰邊門都最少有2張㗎嘛，咁所以最差嘅情況都有個6-2配合，都已經有8張配合啦。咁所以咧，通常咧就可以直接set 咗話咗俾開叫人聽，我哋今鋪將會打階磚定係將會打梅花咁樣，然後再繼續叫落去咧，就會變成 show slam interest，就係我哋會進罐啊咁樣。咁通常用嘅手段咧就係 minor transfer 啊，或者4個 suit transfer 咁樣。咁仲有一啲咧，大家記住咯喎，而家低花唔可以忽略噶咯喎，因為我哋進罐。咁所以咧，應叫人呢邊有4-4低花、5-4低花、5-5低花呢啲牌咧，都係需要睇下開叫人嗰邊有冇配合喎。咁我哋有一個手段咧，就叫 minor statement 啦。minor statement 咧就係愛嚟揾低花嘅配合，將要挑戰呢個6階低花咁樣。好，咁啊呢度就列出咗要進罐試探嘅牌用啲乜嘢手段，乜嘢約定叫。咁啊仲有其他一啲我認為幾有用嘅仔細啲嘅約定叫嘅。好，咁如果我哋5-4高花咁5-4高花，咁啊有一個幾好用嘅約定叫 Smolen， 就專愛嚟處理5-4高花嘅應叫人5-4高花。咁如果唔用 Smolen 咧，就通常先用 Jacobi transfer 去嗰個5張嗰度，然後再叫一叫個4張嗰個嚟表示有5-4高花。咁啊兩個處理都得嘅。咁仲有啦，如果係應叫人呢邊係5-5高花，咁又有一堆流程我將度列咗出嚟。跟住咧，仲有一啲特別啲嘅應叫人牌型咧，有1-2個好都常見嘅咁啊一個 no trump，然後叫3個 heart directly 叫3個 heart，即係一個 no trump 3個 heart 咁樣啦。佢個牌型咧就將會係3-1-5-4 heart 係1張 ，spade 係3張，然後低花係5-4撈亂都得嘅5隻 diamond 4隻 club 或者4隻 diamond 5隻 club 咁樣，呢個括弧咁嘅意思啦。即係3-1-5-4就係3個 heart 咁樣叫。咁啊有另外一款嘅，呢個係調轉嘅啫，1-3-5-4。咁即係一聲牌就叫出咗應叫人個牌型，咁然後就由開叫人嚟決定打邊一個合約。咁有時咧，連4-3 fit 都好打過3個 no 嘅，因為大家睇到呢個高花係其中有一個係1張嘅。咁如果開叫人嗰邊嗰個高花都係得2張咁樣咧，咁就通常就不能夠打3個 no trump，所以就直接用呢個3個黑同3個 spade 嚟表示呢一類嘅牌。咁仲有一個手段咧，就叫 puppet statement。puppet statement 咧就係應叫人手持住3張高花，就嚟尋找開叫人有冇5張高花，係揾5-3配合嘅手段咁其中一個約定叫啦。咁仲有其他嘅牌型嘅喎，有時又有4張高花，又帶有5張低花咁樣喎。咁而個牌力又有翻咁上下，咁所以咧就有個設計咧，就係要行一啲比較特別啲嘅 statement 嘅流程嘅，就係咁樣。好，今日大家睇到啦 ，one no trump 開叫之後，其實有好多好嘢嘅，係
可以好仔細咁樣叫到牌叫到去到一個好合約。咁既然係咁好嘢咧，咁所以敵人咧就唔會咁輕易俾我哋咁自自然然唔干擾地做到想要做嘅嘢。咁如果敵人有啲牌，佢哋會走入嚟搞搞震叫做干擾一下，咁我哋又要應付佢嘅干擾咯。咁如果佢干擾嘅話咧，就有幾款可以應付嘅手段嘅。咁首先講，如果敵人係二階叫一叫佢其中一個花式市面上仲有好多唔同手段嘅干擾嘅。咁我哋應付人哋嘅干擾咧嘅首先嘅目的係乜嘢咧？咁盡量喺我哋頭先邀請牌力或以上呢啲牌係可以處理得到先即係敵人干擾，我哋弱牌就唔緊要啦，弱牌干擾咗咪 pass 打人哋打佢個主攻，我哋打防守咪得咯因為弱牌啊嘛。咁如果係人哋干擾咗我哋有邀請或以上嘅牌力咧，就唔得啦，因為我哋啲牌可以進局嘅話咧，進局係可以攞到好高分噶嘛，咁唔可以俾佢搞搞震咁樣。咁通常咧應付敵人嘅干擾咧就有幾款嘅。咁Lebanson 係好流行嘅一款但係比較要記多幾樣嘢，所以唔係個個啱啱學橋牌就用嘅。咁通常最簡單就係 natural 啦，係咪？人哋干擾咗我就唔處理呢啲什麼約定叫都冇晒啦，就純粹係有乜叫乜咁natural 啦咁樣。咁一係咧就係 stolen bid， 咁 stolen bid 咧就係又係一個手段，就係利用埋人哋嗰個叫品，然後睇下佢阻到我哋幾多位，然後我哋仲有啲空間可以做 transfer 之類。好，咁係啦，講翻嗰個目的先嚇。invite hand 以上咁需要表示一下啦，唔可以接受到干擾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咁敵人叫咗一啲花式啊嘛，佢表示咗一啲花式啊嘛。咁如果我哋打 no trump 嘅話，打3個 no trump 嘅話，係需要知道敵人嘅花式有冇紙張喎如果唔係好麻煩喎，係啦。咁所以敵人干擾咗之後咧，我哋需要用一啲手段去揾出敵人嗰個花式有冇紙張，甚至乎我哋高花有冇配合之類。咁呢全部以上嘅目的咧都係需要達到嘅。咁仲有一個咧就係敵人 double 我哋個 one no trump 我哋個拍檔開叫 one no trump 俾人 double 喎。咁通常呢個時候咧就係應叫人唔會太多點力㗎啦因為開叫人都15至17啦，然後敵人仲話可以 double 懲罰我哋喎，咁佢都應該有翻咁上下嘅實力啦。咁餘下嘅點力咧，另外嗰兩家包括應叫人呢邊咧都係冇乜嘢點力㗎啦。咁所以咧，當俾敵人 double 嘅時候咧，就要衡量下究竟係 one no trump double 好啲，還是我哋走去2階可能冇俾人 double 好啲。咁咧呢個就叫做 one no trump SOS 嘅流程 ，SOS 求救咁嘅意思啦。咁有好幾款 SOS 嘅手段嘅。咁又係啦，我今日就係列出咗呢啲約定叫，咁遲啲就逐項咁樣介紹俾大家。咁所以咧今日就係講咗呢個 one no trump 開叫嘅
大概嘅情況。咁遲啲咧就會有做多幾個視頻咧，就講晒所有呢啲唔同類型嘅手段。咁最主要咧係需要講 Jacobi transfer 同埋 statement 嘅，因為係最大路最常見，個個都用嘅。好，今日係咁多先，下次再見啦，拜拜。